好，咁啊嚟咯，開波咯喎！咁今日講 Triangle Proof 咁啊，最後一個 A2 嘅 topic 啦。咁係下，我哋會講兩堂啦。講完兩堂之後，咁就落去操卷班噶啦。喂，記得啦，之前講過啦，大體上嚟講啦，講翻啦。咁A2 A1 啦係出邊考 DSE 啦，A1 大致上係初中嘅概念啦，A2 啦就係最主要就係呢六個啫。咁呢六個啦，咁喺4月份啦都差唔多教晒噶啦。咁今個月我哋就係教埋 Folium 同埋我哋嘅 Triangle Proof 啦，咁之前我哋都教過就係 Polynomial 啦、Dispersion 啦、Locus 啦、變份啦，記得呢六個 topic 一定要打好佢，咁啊打好個根基啦，因為嚟嚟去去 A2 都係考呢一啲啦，咁只要呢一度啲嘢熟晒啦，咁好快好細嘅啫，其實個範圍，你 A1 A2 啲嘢熟晒啱晒冇 careless 嘅話啦，咁樣就已經係 Level 4噶啦。咁你 Section B 度大約濕多10零分啦，咁就已經係 Level 5啦。咁睇下自己要啲咩，之後5月份邊方面需要加強，咁就去咩班啦。咁譬如你A1 A2 比較弱嘅，咁你咪去補底班度加強翻呢一度先咯。咁你話阿 Sir A1 已經好掂噶啦，我 A2 有一半熟啦，咁我想做多啲 Section B，咁你咪去補得奪升班咯。咁所以大致上之後個分班個分佈係咁啦。咁同埋咧都講一講最近呢一兩年嘅趨勢咧。呢一度咧，你發現咧之後做 past paper 嘅時候咧，年年咧都係呢六個 topic 咧抽5個出嚟，其中去喺個 A2 度嘅，大約每一條7至8分左右。但係近呢兩年咧開始唔係啦，咁開始會有一啲新嘅題型喺入邊嘅，考評局出咗，咁就唔係好似以往咁啦。6個揀5個，會有多一個新嘅題型。咁去到5月嘅時候，同你去做個操卷班嘅時候啦，去探討下個 past paper 啦，你大約就知點玩啦。咁所以啦，大體上嚟講，比起以往啦，你話近呢1、2、3年啦，即係我講緊係24同25呢一份嘅 past paper 啦，咁攞 level 5攞 level 4啦，即係喺 A2 裏邊攞滿分啦，其實係難度高咗嘅。咁意味住啦，咁有一條啦，佢係即係近呢2年都係㗎。24同埋25咧有一條咧A2 咧有一條係難度黐咗線噶，咁24年就係嗰條 square 嘅問題啦，正方形啦，咁跟住唔知點樣叫你去 proof 啦，咁完全就唔係呢六個 topic 其中一個嚟嘅。咁跟住25年啦就出咗啦一條軌跡啦，逆向思維難得好勁嘅，嗰條雖然係 Perpendicular bisection 垂直平分線，但係難到傻豬咗嘅。咁係啦，咁個趨勢啦。你見打後啦25之後啦，其實嗰個即係我大約 P 的啦，都係有一條比較難嘅喺個 A2 度，可能令到一啲保底嘅同學做唔到嘅，奪星都可能做唔到嘅。咁所以嚟講啦，去到即係25之後啦，記得去緊記就係、即係你唔好 Section B 完全都唔識啦。咁如果佢有一條 A2 你真係做唔到嘅話咧，譬如你攞 Level 4要啱晒先有噶嘛，咁你變相咧你 Section B 度就要執翻可能7至8分咧，咁你先會揾 level 4嘅。咁如果你奪升嘅同學 A2 你執唔到啦，嗰條比較難啦，咁你就要可能喺 section B 度再執多啲分，就要再穩陣啲咯。咁所以而家嘅遊戲玩法大致上就係咁玩嘅，咁冇以前嗰啲 A2 就咁簡單嘅。你自己要做多少少 past paper 去領略，即係去 feel 下係咪呢一件事啦。即係我自己。教書就會 feel 到呢一件事嗰個趨勢大概係咁啦。咁然後啦，冇乜特別啦。咁我哋再去啦，去到我哋呢一個啦，Triangle Proof 啦。大體上嚟講啦，等一陣。好，咁啊，然之後啦，我哋再落去啦，去到我哋呢個位置啦，去到喂，同埋咧，我都想講一講咧，就係今日係復活節啦，咁冇乜特別啦，呢2日都放假啦。但係去到5月之後咧，我想大家即係勤力啲去出席翻一個課堂，就唔好咁多轉 Zoom 啦。其實我唔係太中意大家轉 Zoom 嘅，我真係課大家可能真係有啲緊要事啊，可能你嗰日病咗，啲嘢唔舒服，趕唔切，咁你先轉 Zoom 啦。即係我唔希望堂即係我依家係開 live 噶嘛，咁我唔係開 Zoom 噶嘛。如果你要轉 Zoom 嘅話，你話以後都想 Zoom 嘅話，咁我 live 我就唔留一個位俾你啦。咁即係我唔想大家就係、次次個個禮拜都轉 Zoom，咁係好冇癮嘅一件事嚟嘅。咁係咯，同埋有啲嘢係真係即堂去，你喺現場做嘅時候，我先會睇到你自己計數嘅時候，你啲咩問題先俾翻個 feedback 你啊嘛。咁就唔係堂去轉 Zoom 咯。咁所以開始見到大家有一啲咁嘅問題，記得係啦，之後去調整下啦。咁我唔真係唔係太
中意大家即係你唔好濫用咗呢個 system 啦。咁我係開 live 班嘅。咁然後我哋再去啦，去到我哋第一樣嘢講先啦。咁去重溫翻啦，呢個課題咧，其實係講一啲 concurrent 嘅 triangle 啦，全等三角形啦，同埋 similar triangle 啦。但係上咧全等三角形啦，呢一度啦，呢五個啦，其實我都係用咗直角三角形嘅例子啊。呢度啦，呢四個例子啦，我都係用咗直角三角形嘅例。我都用咗直角三角形嘅例子啦，去講呢一個全等三角形。記得咧，你哋會最 common 嘅犯嘅錯係咩咧？就係、是、你一見到直角三角形咧，就係、是、RHS 嚟嘅。咁記得直角三角形咧，就唔一定係 RHS 嘅。你夾硬講咗係 RHS，真係有陣時係會錯嘅。去睇一睇啦，底上嚟講啦，第一個啦就係 SAS 啦。咁當我哋一組三角形啦，兩條邊對一樣嘅話，中間夾住嗰隻角又一樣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SAS 啦，叫。咁如果呢個組合啦，你用咗 RHS 嘅話啦，咁係會錯嘅，得唔得？記得唔係直角就用 RHS。一陣我哋再講幾時啊，依家再講埋啦。落到去啦，幾時先會用 RHS 啦？就係去到最下呢一個啦，就係當你 prove 到嗰兩條邊一樣啦。咁一對三角形有兩條邊一樣，而嗰個直角就唔係夾喺嗰兩條一樣嘅邊中間嘅話啦，我哋呢個情況先用 RHS 嘅，唔好搞錯。記得如果嗰兩條邊一樣嘅話，嗰個直角係夾喺中間嘅話啦，我哋呢一個 case 呢個 reasons 啦，我哋會用我哋嘅 SAS 嘅。第二個就係三條邊一樣啦，一組三角形，三條邊一樣啦，咁啊 SSS 啦。咁我哋一組三角形啦，如果兩隻角一樣啦，咁加一條邊一樣嘅話啦，而嗰條邊咧就唔係夾住喺兩隻角中間嘅話啦，咁我哋呢個 reasons 我哋會叫 AAS 嘅。咁然後如果我哋一個三角形，我哋有兩隻角一樣啦，咁跟住大致上嚟講，嗰條一樣嘅邊啦，就係夾喺嗰兩隻角中間嘅話啦，呢一個啦，我哋會叫做我哋嘅喺第一張台度攞筆記啦。呢個啦，我哋會叫做我哋嘅 ASA 嘅。咁大致上嚟講啦，全等三角形啦，我哋有呢五個 reasons 嘅啫。咁仲有一個你哋成日都以為會錯嘅，即係會有嘅就係 ASSA 啦。呢一個係冇嘅，得唔得？記得係冇 SSA 嘅。咁大致上嚟講啦，我哋 RHS 啦，其實 RHS 啦，你可以當佢係 SSA 嘅，但係佢又係直角先用到啦，SSA 咯。咁嗰隻角就唔係嘅，即係兩條邊一樣，隻角就唔係嘅喺佢哋嗰兩條邊一樣嘅中間啦。咁但係呢一個我哋叫 RHS 啦，大致上記得係冇 SSA 啦。咁同埋一陣咧，你見到咧一啲全等三角形嗰度我哋要做嘅。當你見到一啲全等三角形嘅時候咧，你做呢一種咁嘅題型咧 triangle proof 嘛，一陣你就要一開頭批就要 proof 完一啲嘢，咁然之後 part B 就去做啦。記得你點樣去做嘅時候就會舒服啲。點樣去做呢一種題型嘅時候咧，係會舒服啲咧？就係記得要識得引申啦。譬如咧，一開頭咧就 part A 咧，佢叫你 prove 咗呢兩個三角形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咁然之後咧，你要再做嘅時候，點樣令到成條題目舒服啲咧？就係咧，隔離嗰啲角咧，全部咧都 mark 翻晒邊隻角係等於邊隻角咧，去引申出嚟咯。咁呢一啲引申出嚟嘅資料咧，就會幫你好快咁去處理一個問題嘅。如果你就咁傻更更，照佢咁做 prove 完一個全等三角形，兩個三角形一模一樣，跟住你就唔識去進一步去引申，呢一啲對住呢啲個咪一樣咯，呢啲對住呢邊咪一樣咯，咁你就會做得好慢嘅。咁記得prove 完嘅全等三角形，通常 prove 完一啲一模一樣嘅三角形啦，下一步啦就會利用佢哋嗰啲對住嗰啲 corresponding side 嗰啲corresponding side 啊 corresponding angle 啊，對應邊對應角啦，再做落去啦就會簡單啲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啦，去到我哋嘅相似三角形啦。係啦，全等三角形呢一度啦 concurrent 啱啱呢五個 reasons 啦，記得唔好亂咁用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 similar triangle 咧，我哋有三個 reasons 嘅，就唔係得一個啫。你哋最常見嗰個就係 A，我哋嘅 AAA 啦。AAA 係即係咩意思啦？譬如呢一隻個綠色個就等於呢一隻綠色個，呢隻藍個等於呢一個藍個，呢個黑個就等於呢個黑個啦，係咪？咁然之後咧，呢一個係啦，三隻角一樣，咁我哋就 similar 啦，咁 AAA 嘅啫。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去到第二個 reasons 嘅，第二個 reasons 啦，仲有第二個可以證明佢哋係 similar 啦嘅 reasons 啦，就係三邊成比例啦。三邊成比例就係呢一度啦。咁啦，咩叫三邊成比例咧？就係你見到咧，譬如呢一度係10啦，咁我哋呢一個係5啦，呢個係6啦，呢個係3啦，呢個係8啦，呢個係4啦。咁你見到咧，嗰啲邊長咧6
3:6係咪就係2:1？1/2啊，1:2啊。我哋4:8又係1:2啦。我哋5:10啦，又係1:2啦。你見到佢三條邊對住咧個比例都係一樣嘅。咁呢一啲啦，我哋就係三邊成比例啦。咁底上係啦，佢哋嗰個就可以用佢嚟 prove 佢係 similar 啦。咁呢一個係 past paper 上邊啦，係比較少見嘅，但係有嘅呢個 reason 嘅。咁所以大家要識啦。咁然之後我哋再落去啦，去到仲有一個啦，就叫做兩邊成比例啦，且夾角相等啦。呢一個兩邊成比例，我哋且夾角相等啦。咁呢個即係咩意思啦？即係話啦，底上嚟講，可能我哋知道兩條邊個比例啦。大家呢兩條邊個比例都係1:6呢度啦，3:6即係1:2啦，紅色4:8即係1:2啦。咁呢兩條邊夾住嗰隻角啦，而且你係知道嘅。咁呢兩個三角形啦就係 similar 嚟嘅，大致上係咁啦。咁跟住啊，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後邊記得呢一陣咧做完 similar triangle 咧，咁下一步係要做咩咧？下一步咧通常係用呢啲對應邊嘅比例嘅 corresponding side。你一陣咧記得去諗嘅時候咧，做 past paper 嘅時候咧，做得順暢啲。點樣會做得順暢啲咧？就係啱啱全等三角形 prove 完係全等之後啦，下一步通常就係要利用佢哋嗰啲對住嗰啲邊啊，對住嗰啲角一樣啦。咁然之後再做落去啦，就會舒服啲嘅。第二啦 similar triangle 啦，做完之後啦，落到去下邊點樣做會暢順啲啦？就係用嗰啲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啦。譬如咧，我哋 prove 到呢兩個三角形係咪一樣嘅？咁呢個咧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咧，你 prove 完兩個三角形一樣咧，記得咧要寫翻角嘅次序嘅呢一度。例如啦，我哋呢一個啦就係譬如呢一隻角黃色同呢一隻角黃色啦，咁跟住或者我哋去後邊嗰個講啦，我哋揭到喺後邊呢一個啦，去講一講呢一種咁嘅 similar triangle 啦，呢一隻會比較常見嘅。揭到喺後邊呢一度未？好，咁啊，然之後啦，我哋再做啦。呢一隻三角形啦，係 past paper 考得比較多嘅一隻啦，我會叫佢做八字三角形啦。咁咩叫八字三角形咧？就係咧如果佢哋係一條平行線咧，首先一開頭題目啦，俾條平行線你啦，咁只要喺呢條平行線上面咧，任意打一個交叉出嚟咧，跟住形成一個三角形咧，呢兩個三角形咧係必定 similar 嘅。呢啲就要八字三角形。記得你見到八字三角形咧，佢就一定 similar，無論你點打都得噶。譬如兩條平行線，講多次，兩條平行線，你亂咁打個交叉出嚟咧，佢呢兩個三角形咧，必定就係 similar 嘅。點解佢哋必定會係 similar 啦？因為你打個交叉出嚟咧，呢一隻紅角係咪等於下邊呢隻紅角啊？呢一隻藍角啦，係咪等於呢一隻藍角啊？呢一啲我哋係會叫咩啊？呢一啲我哋就會叫做 alternate angle 啊嘛，我哋嘅內錯角啊嘛。咁所以嚟講啦，咁你只要 prove 到一對三角形啦，其實你只要 prove 到兩隻角一樣啦，佢哋一定 similar。因為一個三角形三隻角加埋180度，有兩個角一樣嘅話，180度減嗰兩隻一樣嘅個，剩低嗰隻角啦就必定一樣嘅。咁所以啦，底上嚟講啦，佢哋就必定係 similar 嘅，底就係咁。咁啊，記得一對平行線打個交叉出嚟，一定就係 similar。之前咧，我哋新馬嘅時候有個 MCQ 啦，area ratio 咁就學過啦，咁同埋你 Form 3學嗰個面積嘅比例嘅時候都會講得比較多啊，咁所以亦都呢個課題比較難嘅，通常係 Form 3嘅時候你哋做嘅時候都唔係太熟悉，通常去到 Form 6嘅時候先會慢慢再熟悉嘅，咁大約係咁啦。咁然之後咧，第二樣要講嘅嘢係咩咧？你做完 similar triangle 啦，記得一對三角形啦。兩隻角一樣啦，佢哋一定係 similar 嘅。咁然之後咧，仲想講咧，重點係咩咧？你寫 similar triangle 嘅時候咧，記得咧你要跟翻角嘅次序去寫。你唔跟角嘅次序去寫咧，係會交叉你嘅。DSE 係好嚴謹嘅。大致上嚟講咧，譬如 A、B、C 呢個三角形係咪相 similar 下邊嘅？咁大約嚟講咧，就係我哋啦。如果係第一個三角形 A、B、C 啦，係由藍角去紅角去剩低嗰隻角啦，個寫法個次序啦。下邊嗰度咧，你都必定要係藍角去紅角去剩低嗰隻角嘅。咁即係咩意思啦？我哋就會咁寫嘅，就會寫我哋嘅 EDC 出嚟嘅，得唔得？如果你寫咗啦 CDE 嘅話啦，呢一度係會交叉你嘅，得唔得？你嗰啲邊啦、角嗰啲次序唔啱啦，即使你係用啱嘅英文字母啦，知道係邊三個啦，一定係 CDE 啦，咁你都係會錯嘅，小心啲呢一度。DSE 出到嚟咧，係好嚴謹嘅。呢一個係第一件事啦，去寫翻佢哋嗰個次序出嚟要注意嘅事啦。咁跟住第二樣嘢啦，有啲同學咧睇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咧，
係比較難睇嘅，佢會覺得係難睇嘅。點樣睇嗰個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個對應邊啦？係簡單啲啦，就係啱啱第一步啦，你做嘅嘢就係跟佢次序寫翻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想對睇翻就係咩叫 similar？我哋啱啱 Volume 都學過，就係 similar 其實係類似係放大縮細嘅意思啦。咁我哋點樣去揾翻一個對應邊出嚟會簡單啲啦？就係你寫完呢個次序出嚟之後咧，好簡單嘅啫。你頭兩個英文字母對住啦，嗰個 A B 啦，係咪啊？呢個黃色三角形嘅 A B 就對住後邊呢兩個英文字母嗰個邊嘅。咁即係話呢一條邊啦，A boy 啦，就會對住啦嗰條 corresponding side 啦，就會對住我哋嘅 ED 嘅，就係咁去睇翻嘅啫。咁然之後咧，boy C 咧就會對住我哋嘅呢一個 CD 嘅。咁跟住仲有就係13英文字母 AC 咯，就會對住後邊13英文字母咯。咁我哋就會係 CE 啦。咁我哋就抄翻出嚟啦。呢啲 corresponding side。跟住一陣你落到去咧做題目嘅時候咧，你見到 similar 咧，一開波佢叫你用啲 reason 去 prove similar 嘅。基本上你落到去下邊 part B 咧，必定係用呢個 corresponding side 再做落去噶啦。記得你一定要係用翻上邊嗰個叫你 prove 完 similar，下邊就用 corresponding side 做落去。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坐喺度唔知諗緊啲咩噶啦。咁得唔得？底就係咁，嗰個即係個答題技巧係咁嘅。咁然後冇乜特別，我哋再落去係啦，記得要承上接下啦，同埋應該 get 係嘛？有啲底子比較弱嘅同學應該記得咧，一條蛇仔咧就係 similar 啦，呢一個係解全等啦、抗群啦，咁唔好搞錯啦。咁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下邊啦，落到下邊咧呢一度咧有4個 case 嘅，呢4個 case 咧都係比較難嘅 similar 去睇佢啦。咁你哋會睇得有啲辛苦嘅，咁所以啦，去講一講。但係 Past Paper 成日考嘅，你記熟呢4個就得噶啦，好少會再出一啲新嘅 similar 俾你。咁嚟望一望出邊啦，呢一度啦，假設齋望出邊得啦，唔使望你份筆記啦。大上嚟講咧，呢一度係咪正方形嘅？正方形嚟講咧，咁呢度係90度啦。咁然之後咧，呢兩個三角形係 similar 啦。咁但係藝術嚟講咧，呢一度咧，嗱呢一度咧，佢哋兩個夾住啦，直角係90度嚟嘅。首先一個正方形側邊呢度係90度。咁然之後咧，呢兩個三角形我哋知道其中一隻角一樣啦，大家係90。咁佢係 similar 嚟嘅。剩低嗰隻角係邊隻等於邊隻啊？同埋點解邊隻等於邊隻？OK，識佬。係 ACB 等於我哋嘅 CE 多，點解啊？C 多係咩嚟噶？E 嗰隻角係咩嚟噶？E 呢一隻角咧係有兩個方向去睇佢嘅，呢兩個三角形 similar 啦。但係記得咧，大家望到呢個咧，你即係大家望到兩個直角三角形，跟住然之後咧個中間拍住隻直角咧，你要即係要睇得好熟咧，呢兩個就係 similar。點解會係 similar 咧？就係咧，譬如呢一隻角咧。呢一隻 E 角咧，加呢一隻90度咧，係咪就係出邊成隻呢一隻角？呢一隻角係咪角 E 加90度啊？咁所以呢一隻角 E 係幾多啊？角 E 呢一隻角咪等於 alpha 咯？得唔得？咁樣睇佢有問題。仲有第二個睇法啦，仲有第二個睇法就係呢一隻角係幾多啊？呢一隻角係三角形內角和係180度減90減 alpha，呢一隻係咪90減 alpha？咁然之後呢一隻角係幾多啊？呢一隻角係成條線係180嘛，180減90減 alpha，呢一隻又係90減 alpha 嚟嘅。咁跟住啦，呢個你就可以 prove 到呢兩隻角一樣咯。咁跟住大家又有隻90度啦。咁呢兩個就係 similar 嘅，得唔得？一陣咧有條 past paper exactly 係咁樣樣嘅。咁你唔好唔識 prove 啦。你用即係而家我講俾你聽啦，你會覺得好簡單。但係一陣咧，你落到去咧，你自己用文字再做咧，咁就會有啲複雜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落去咧，去到隔離呢一個啦。同埋咧，我哋講一講上邊呢一個先啦，好唔好啊？我哋望一望上邊，我哋講一講呢一個先啦。咁但係起上嚟講咧，通常咧，佢一陣你做題目嘅時候咧，佢做 similar 啦，係咪啊？我哋首先佢叫你 prove 一個 similar triangle，一陣做題目嘅時候，咁我哋就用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啦。比較簡單啲嘅問題咧，我哋幾時先會用到呢啲 ratio 啊？就係通常我哋呢度有4樣嘢噶嘛，佢只要俾3個數字你咧，你就可以用，你就可以計到數啊。例如就係呢一度8、6，跟住呢一度啦，我哋呢度6、8、4咁啦。
你只要有3個數字啦，你就計到數啦，一陣落到去。咁而家我哋咪呢一度咯。佢如果佢俾個 AC 你呢一度，我哋再個6落去啦。你俾個 Boy C 你呢一度係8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計個 CD 咧，佢俾你呢度係4啦。咁咧，你好自然咧，你抄晒啲，你有陣時你唔即係有啲同學冇睇嗰啲 corresponding sine ratio 咧，係睇得咁熟嘅話，你一開頭咪抄晒邊啲邊對住邊啲邊先咯。咁然之後咧，你睇翻題目俾你嗰啲數字係咩咧？你好盲目咁樣塞入去咧，你就知用邊個組合。呢個鎖知用邊個組合啊？我哋咁樣抽出嚟去計個 CE 咯，係咪啊？大細係咁啦。咁正常一啲比較簡單嘅題目咧，佢俾3個數字你咧，你就計到數嘅。但係有陣時咧，去到下邊呢一個 case fee 呢一個咧，呢個係比較複雜嘅。呢一個咧，嗱，首先我睇一睇先啦。見唔見到點解佢哋係 similar？黃色同埋綠色見唔見到佢哋點解 similar？首先就係呢一隻紅色角等於佢嗱，呢一條下邊呢一個啦，下邊呢一條線係 tangent 嚟嘅切線啦。咁跟住啦，大體上嚟講啦，我哋紅色呢一隻角啦，就要等於上面紅色呢隻角嘅。咁呢個 reasons 啦，我哋會叫 angle in opaque segment 啦，內錯弓形圓周角啦。咁然之後咧，係啦，有條 tangent，我哋內錯弓形圓周角點用啊？就係當有個三角形喺個圓上邊，咁跟住其中一 point，我哋拉條切線出嚟。切咧嚟 tangent 出嚟 ，tangent 同三角形其中一條邊啦，夾住嗰隻角啦，就等於嗰條邊對住嗰隻角啦。咁呢一個啦就叫咁重溫翻少少 circle property 啦，呢個就叫 angle in opaque segment 啦，內錯弓形圓周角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啦，我哋再做落去嘅時候啦，咁呢一兩隻紅色角一樣啦。咁然之後啦，呢一度我哋仲有個 common angle 啦，黃色三角形同綠色三角形用同一隻 angle 噶嘛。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落去咧，咁你就會見到咧，佢哋就會係 similar 啦。我哋 prove 咗兩隻嗰樣 DSE 用 AA 接受嘅，你學校老師可能就係強迫你用 AAA 啦。咁但係啦，喺即係我自己考過咁多次公開試啦，咁 AA 係接受嘅。兩個 reason 你 prove 到兩隻嗰一樣就 OK 噶啦。咁有陣時學校老師即係你唔好 challenge 佢啦。有陣時學校老師可能想你寫足啲，佢先會即係喺學校嘅考試先要你寫 AAA 嘅啫。但係出邊啦。考試 AA 係接受嘅啦，即係你唔好係咯，即係你當學校嘅考試同 DSE 唔同啦，有啲學校老師係強迫用 AAA，咁唔好理啦，可能老師想你做足少少啦。咁啊，跟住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咧呢個三角形係邊個 similar 邊度啊？ABC 係 similar 邊個三角形啊？我哋寫翻個英文望住出嚟啦，唔好望你自己一份嘢，你自己一份嘢有答案啦。ABC 會 similar 我哋邊個三角形啊？綠色個英文字母次序應該點寫啊？綠色嘅英文字母次序就係我哋首先紅色，黃色就係 A、B、C 就係紅色去黑色再剩低嗰隻角啦。綠色嗰個都係紅色去黑色去剩低嗰隻角咯。咁你應該係寫我哋嘅 DBA 嘅，得唔得？另外嗰度啦，我哋就會寫 DBA 啦，冇乜特別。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啦。咁點解要講呢一個好特別嘅三角形啦？呢隻係比較難少少嘅，聽住啦。難少少個重點係咩啦？就係當你見到啦。兩個 similar triangle 啦，佢係用同一條邊嘅，見到佢哋啊，兩個 similar triangle 呢一度係有同一條邊啦。通常咧就會攞呢一條邊去計數嘅，得唔得？啱啱我哋講過咧，就係普通簡單嘅 similar triangle 咧，我哋係咪做 corresponding sine ratio 嘅？有3個數字就可以計數嘅，好似呢一種咁嘅問題咁咧，兩個數字就可以計數啦。呢個會點樣計數啊？俾你試下做啦，望出嚟就得噶啦呢一度。大致上我哋會用邊個組合去計數啊？呢一度，如果 B、C 嘅話，我哋會對住咩啊？Boy C 嘅話，我哋會對住 A boy 啦，係咪啊？Boy C 會對住 A boy，咁跟住呢一度啦，dot C 啦，大致上你用唔到啦。咁 dot C 呢一個4有啲咩用啊？俾個4你，其實佢係想你咁睇啦，佢想你用 boy dot 啦，boy dot 咧就會對住 A B 嘅。得唔得？大致上嚟講咧，呢一度咧，咁跟住咧，我哋再做落去咧嘅時候點做咧？就係見唔見到呢一度啊？呢一個咧，呢個係2啦，咁呢一個咧係6啦。咁我哋抽呢個組合出嚟咧，當佢兩個三角形嘅 similar triangle 咧比較難少少咧，佢哋用重疊嘅同一條邊嘅時候咧，咁佢哋呢一個再做個 corresponding sine ratio 出嚟嘅時候咧，記得 focus 呢一條邊。佢呢一個咧，只要兩個數據咧，兩個數字俾你咧。就可以計數啦，因為咧佢哋用嗰個 corresponding sine ratio 嘅時候咧，呢兩個重疊咗，咁所以啦，用2個數字就可以計落去。咁你哋到時入到去考試啦，冇人提你噶啦。咁記得
重點去 focus 喺一樣嗰條邊啦。咁你哋可能入到去嘅時候，平時用慣簡單嘅，哦，三個數字先可以計數喎。點解題目而家得兩個數字嘅？咁你就要諗起呢一樣嘢，就好簡單，好快咁去 solve 落去啦。但係咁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去到第四個呢個冇乜特別啦。第四個呢一個就係譬如一個圓形啦。咁我哋有個四邊形啦喺個圓入邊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引申開去啦，同個圓形呢度相交嘅時候，將佢延伸開去，延伸開去咧，呢個三角形同呢一個三角形咧係 similar 嘅。咁呢個冇乜特別嘅啫。咁因為圓內接四邊形啦，對角等於內角啦，呢兩隻角一樣。咁然之後仲有隻 common angle 咧，咁呢個 ABC 咧就會 similar 咧我哋嘅 A dot E 噶啦。大概係咁。咁啊，跟住去到隔離呢一個啦。去到隔離呢一個啦，就係咁嘅。呢兩個三角形咧都係 similar 嘅。咁呢一個係一個係啦，呢一度60度，呢個60度啦。佢中間夾住嗰隻係60度啦。咁好啦，大體上嚟講咧，呢一隻角係幾多度啊？呢一隻角係幾多啊？見到呢一隻角紅色嘅係幾多啊？細佬見唔見到紅色呢隻角係幾多？呢個三角形外角就好容易睇啦。alpha 加60係咪就係呢一隻啊？咁紅色係幾多啊？呢一度佔咗60啦，咁佢下邊呢隻咪 alpha 咯，係咪？咁你就可以 prove 到呢兩隻角一樣啦。咁然之後大家有60度啦，咁係啦，再做落去啦。喂，呢一啲咧，DSE 考好多噶。A2 咧，similar triangle 咧，similar 嘅概念咧，我哋上次嗰啲咩 folium 又涉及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嗰啲 locus 咧，去到坐標去到計面積嗰啲，都好多涉及。咁所以記得要，即係你要睇到呢一件事啦。咁喺 DSE 裏邊嚟講，similar 係真係滲透好多嘅，而呢一個概念係比較難嘅。咁如果你 handle 到嘅話，其實你有好多 topic 啦，比較難嘅部分咧，你都會 handle 到。你自己即係之後再同大家去操卷嘅時候咧，再做 MC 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呢一個 similar 呢個概念喺成個 DSE 嘅數學裏邊嚟講係勁重要嘅。無論係 Section B、A2 定係 MC 都好啦。咁有陣時隱藏咗一啲 similar 咧，會令到你成條題目做唔到啦。你 feel 到呢一件事咧，咁你就嗰條題目就唔會好難嘅啦。咁啊，然後冇乜特別落嚟咯。我哋見到係12年呢一條咯。12年呢一條嚟啦，開始去做啦，開波，try try，俾3分鐘你望一望。係啦，做快少少啦。今日我想做到係2018嘅。係咪？一開波見面到啊，佢叫你 write down 啫嘛，你寫就得噶啦，唔使 reason 噶啦。應該係黃色呢一個 similar triangle 啦，綠色同埋黃色都得嘅，都係 similar 嘅呢一組。咁啊，呢一隻藍角就等於藍角啦，應該用我 text set 文啦，蝴蝶啊嘛，綠角就等於綠角啦，又係蝴蝶啦。咁我哋係啦，佢叫你 write down 咋，你寫翻佢就得，但係你個次序啦，記得要跟翻啦。咁譬如而家呢度寫 ADE 啦，黃色嘅話。ADE 啦，咁你就要 similar 你嘅 boys E 啦，就咁簡單啫。咁自己去計 AE 嘅 AD 點計啊？
好，咁跟住嚟啦，我哋啱啱見面到啊，上面題目俾你咧，係咪講就係做完 C-match triangle 下一步做咩啊？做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啊嘛，相似。咁啊，然後啦，我哋再做落去啦。做完相似之後咧，下一步就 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啦。咁但係你上波 E 啊嘛，波 E 你咪對翻咯，波 E 係對住咩啊？對住 AE 啊嘛，佢俾啲咩邊你咪自己睇翻咯。咁呢個係第一個用嘅組合啦。第二個用嘅組合就係呢一度啦，佢俾個 CE 你啦，CE 就對住我哋嘅多 E 啦，係咪啊？咁而家啱啱好兩個組合搞掂啦。CE 就我哋嘅波 E 就會對住我哋嘅係啦，我哋嘅波 E 啦就會對住我哋 AE 啦，冇乜特別。然之後我哋嘅 CE 啦就會對住我哋嘅呢一個係啦，對住後邊嗰個啦。呢個嘅我哋嘅 dot 二，咁你自己下一步你咪代翻數字入去咯。有三個數據就好容易計啊，好傻啊呢個。咁啊呢一個就係8，呢個係20，咁跟住我哋呢個 dot 二啦，就係我哋嘅 CE 係20，dot 二係15，係啦。咁呢一個係8啦，咁你應該就會計到啦，計到嗰個 AE 就係6嚟嘅。好，冇得特別嚟啦，俾咗2分鐘你啦，去證明佢係咪直過3個0啦。上邊點解要你計個咩啊？上邊點解要計個 AE 啊？呢度？由承上接下咯，狂承上接下嘅呢度，呢度三條邊已經有啦。咁啊，test 下佢係咪一個直角三角形咯？咁啊問你係咪垂直嘅呢一個？呢度有 C 個三角形有晒三條邊啦，短啲嗰兩條邊二次方加埋，睇下係咪等於長啲嗰條邊嘅二次方。如果係嘅話，咁咪符合不是定理、逆定理咯，咪搞掂咯。好啲啊，俾1分鐘你啦。好，咁跟住係啦，見你做晒，應該差唔多啦。咁係嘅。咁啊，寫喂，同埋咧寫翻清楚啲咧，唔好就咁6嘅 square 加8嘅 square 等於10嘅 square 咧，最好寫翻一開頭英文字先。AE square 加 B square 就係6嘅 square 加8嘅 square，咁啊等於邊條邊啊？等於 AB 嘅 square。記得寫翻啲英文字母啦。如果問你唔知你表達緊邊樣嘢嘅，咁啊，跟住做完出嚟之後咧，最好係寫埋呢一句啦。話翻俾人哋聽，我話你做完啦，記得係短啲，同埋咧有啲底子比較差嘅同學咧，成日用錯邊啊，記得係短啲嗰兩條邊嘅二次方啦，加埋咪等於長啲嗰條邊嘅二次方。咁啊，然後啦，係啦，咁所以短啲嗰兩條邊夾住嗰隻角咧就90度，話翻俾你聽，所以佢哋係垂直咯。大係咁啦，記得 part A 咧開頭 write down 啦，就唔使寫 reason 嘅。咁大係咁，我特別嚟啦，去望一望2013年啦，我哋會順住做落去嘅。
俾個 number 出嚟得啦。呢個 reason 係咪都冇寫 reason 嘅？係啊，OK。好，咁跟住嚟咯，去講一講咯。底上呢一度啦，記得每一個資料都用盡晒啦，就 OK 啊。呢一條邊咧就係咁啊嘛。佢話俾你聽呢兩條邊一樣咧，咁跟住咧呢兩隻，佢依家叫你 proof 咧就係 proof 咩咧？就係呢個呢個綠色三角形同埋黃色係全等抗群啊嘛。記得係全等啦，佢唔係 similar 啦，叫你 proof。咁啊，一個蛇仔加一個等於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點用咧？呢一個就係兩條邊一樣咯。佢嘅底角係咪一樣啊？咁呢一個首先啦，佢嘅資料引申就係咁啦。咁然之後藍色隻角佢一開頭話你聽一樣嘅。咁然後咧最重點就係下邊呢度咧係 common 啊，見唔見到呢個？呢個係 common 啦，兩個係用同一個咩啦？咁見唔見到藍角去紅角去同一條邊，另外三個人嘅藍角去紅角又係同一條邊，咁所以佢哋全咁咯。咁呢個 reason 應該用咩啊？我哋應該係用AAS 咯，但係係咁。有陣時咧，你睇唔清楚咧，有啲同學咧可能即係就咁全部用晒同一隻顏色嘅，有啲難睇嘅啲同學。咁你可能自己帶多幾支熒光筆入去咯，去圈低咯。咁睇下會唔會簡單啲，再幫你去一開頭去做嘅時候啦，就去簡單啲去理解呢一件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講一講比分點樣比啦，好唔好啊？咁啊，第一嚟講咧，比分咧，通常呢一啲咧。左呢一度咧，大約嚟講咧，通常得2分嘅啫。咁嗰2分會點比啦？左邊呢一度呢啲啱晒啦，咁跟住用啱呢個 reasons 啦，就會俾1分你嘅。咁另外1分喺邊咧？就係隔離呢一啲 reasons 咧，你寫啱晒咧，就會另外1分嘅。咁如果你可能當中有一個 reason 係寫錯咗嘅話，咁冇噶啦。咁呢一啲扣分會即係扣得好金嘅，好快就會扣晒你1、2個錯處啦，咁就俾人扣晒分。有一年咧，我考試咧講一講自己嘅經驗啦。有一年咧，我自己考試咧，譬如咧呢一度咧寫下自己跳掣咧，即係 boy A C 啦，我就可能會寫咗做 boy C 咁樣樣啦，類似係咁樣樣啦。我嗰啲考試，咁係有陣時寫下真係唔知噶嘛，唔係唔識啦，係即係大家啲 careless 寫下，真係唔夠集中，可能攰就會寫錯啦。咁呢一度咧底上嚟講咧，我俾人扣咗幾多分咧？呢一度1分都冇。如果你中間係寫錯一樣嘢嘅話，因為你寫錯隔離個 reason 都唔啱噶啦，咁跟住就俾人扣分啦。咁但係係咁啦，嗰一年咁嗰2分都扣得比較金，分享少少經驗俾大家聽，好似大家就記得做呢一種題型嘅時候啦，集中少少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佢見你一個錯處啦，就倒轉咁樣去扣分嘅。咁啊，然後啦，冇乜特別啦，俾多3分鐘你睇下邊喎，下邊嗰類咧唔使 proof 嘅。佢叫你寫 how many 嘅咋，你有幾多個嘅咋？咁所以啦，你見到有幾多個答案，你寫幾多個入去就得噶啦。咁然之後係啦，試去做啦。但係重點係點樣樣啦？你點樣可以諗得 smooth 啲啦？就係記得承上接下。啱啱講過咧，上邊做完嗰啲嘢要點啊？就要 mark 翻低佢哋兩個全等啊嘛，兩個全等你 mark 翻低佢哋引申出嚟，有啲角佢冇講一樣嘅 mark 翻低落去，有啲邊佢冇講一樣嘅，因為全等就會你就會知一樣啦。咁然之後就 mark 翻晒入去啦。咁你做嘅時候就會 smooth 啲嘅。記得做完全等三角形，即係你有個咁嘅思維落去做啦。咁你成條問題就好簡單噶啦。
係啦，跟住有同學數都係三個係 con 群，全體係三個啱嘅，一陣我再講點解啊。咁然之後咧，similar 咧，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全等三角形 con 群三角形算唔算 similar？算嘅呢一個，因為 con 均 triangle 咧，佢都係 AAA 噶嘛，明嘛？咁所以啦，con 群係算 similar，1:1咯，1:1佢放大縮小嘅關係1:1就係 similar。咁所以你自己做埋落去啦。下邊 B2究竟有幾多個啦？係，最下邊四啦。係下邊 B2應該有4個嘅，見唔見到？邊個啊？邊個同邊個啊？第五個係邊個？一樣係嘛？數多就重複咗。係。好嚟啦，差唔多啦，三四啦，去講一講答案啦。見你都做到啦。咁啊，第之前講啦，我哋引申開去啊嘛，引申咗有啲咩啦？係咪呢兩條邊一樣啊？呢條 A boy 係咪等於我哋嘅 A boy 係咪等於 CD 啊？引申開去，咁然之後我哋再引申開去就係呢一度啦。AC 呢一度 AC 咧係咪等於我哋嘅 boy D 啊？呢個位 AC 就等於我哋嘅 boy D 係咪啊？咁所以 AC 等於 boy D 嘅話咧，咁下邊呢兩橛一樣咧，兩條邊一樣減咗一樣嘅長度咧，剩翻低咧呢橛係咪等於呢一橛啊？呢兩條藍色，咁所以咧第二組全等喺邊度咧？第二組全等就係呢一個啦，呢兩個就係第二組全等 con 群嚟嘅。咁啊 SSS 咯，我哋第三組喺邊咧？第三組就係呢一度啦。第三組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咩嚟噶嘛？呢一度呢一個就係 common 啦，剛剛講咗呢條邊一樣啊嘛，就係呢一個藍色嘅三角形咯，同埋隔離呢個藍色嘅三角形咯。呢兩個藍色空心同埋實心藍色啦，呢兩個係咪全等啊？因為 SSS AC 係等於 boy D 嘅，AC 對於 boy D，common side 對邊一樣，咁咪有 SSS 咯。第三組就喺呢度啊。咁呢個咧佢唔使咁煩，叫你寫咩噶？佢唔係佢叫你 how many，記得留意字眼啦。你哋通常咧，佢叫你 how many，你真係答個三入去就得噶啦。你問你幾多啫嘛？你使乜解釋啫？除非係後邊有一句叫你 explain 啦。咁如果冇叫你解釋嘅話，三字得噶啦。四咯，how many？仲有第二個呢個 similar 咧係邊個咧？就係呢兩個係 similar 嘅，得唔得？大約係咁啦。咁跟住呢一度咧兩邊成比例，見唔見到呢一度啊？呢一個位咧呢兩橛一樣，呢兩橛一樣噶嘛。咁呢度咪兩邊成比例咯，且夾角相等咯。呢一度就 similar，咁所以加埋剩低一個啦。啱啱講咗上邊係啦，全等三個，con 群三個，我哋都講 similar 嘅，加埋呢一個咁啊四個，冇乜特別。好嚟啦，俾3分鐘你啦，望一望啦，2014啦，做快少少啊！今日想做到2018嘅。
呢一個 proof 咧應該簡單，我俾2分鐘你應該做完噶啦。咁啊，大致上嚟講咧，應該係呢一度啦。首先係啦，呢一度應該超簡單。一開頭佢話俾你聽藍色嗰一樣啦，佢叫你 proof 黃色同埋綠色先做。嗱，藍色個係咪一樣啊？咁啊，題目話你聽嘅 given 啦，我哋叫已知啦。咁呢一隻角咧 common 嘅，咁你 proof 到兩隻嗰一樣咧，呢兩個三形就 similar 噶啦。大致上嚟講咧，你可以咁寫啦。寫完兩隻嗰一樣，跟住剩低啦嗰個你可以直接嗱啲同學咧寫得太複雜嘅喺 past paper 即係喺 DSE 嘅角度啦，咁唔同你以前記得咧，同你以前 Form 3唔同啦，Form 3咧可能想你對嗰個 concept 了解得熟啲咧，佢 past paper 即係佢 exam 嘅時候咧係寫得長少少嘅，但係咧你出到去咧考 DSE 又係另外一種玩法啦，就係咁嘅。你答完兩個嗰一樣咧，你剩低嗰隻角直接等於佢得噶啦。唔使再寫嗰啲咩180度減嗰兩隻角，跟住180度減兩個隻角，唔使噶，直接等於佢呢一個 angle sum of triangle 出邊啲人咧 get 噶啦，考評就係去到呢一度就夠噶啦。咁然之後咧，你咪 AA 咯，AAA 咯，三隻角一樣得唔得？呢個係第一個做法啦。有啲同學唔寫呢一句得唔得咧？得嘅，其實唔寫仲更加好嘅，因為寫多錯多。唔寫嘅話咧，跟住你呢度直接用 AA 咧，其實可以嘅，pass paper 係接受嘅。得唔得？咁啊，係啦。如果你寫多咗一句，好似啱啱我嗰個經驗咁，咁你跳掣無啦啦寫下 A B C，你要寫 A A C 嘅話，咁跟住咁你就會俾人扣分。咁所以唔寫其實係更加好啦，而 pass paper 又接受啦。咁然之後真係俾多3分鐘你啊，先到啦。下一步做咩啊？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啦，咁你自己去諗啦。好，咁跟住嚟咯喎，差唔多咯喎，咁我哋再做落去啦。大致上咧呢一度咪咁咯，係咪啊？我哋呢一度 C 多呢度見唔見到？我俾個 boy C 你啊，boy C 咧呢一度咧重疊咗呢條邊，
咁我哋用佢啦，咁就會少啲數據啦。佢又俾一個 boy C 嚟，咁我哋呢一度咪 C dot 咯，係咪啊？C dot 係咪對住 boy C 啊？咁然後我哋再用嗰個嘅 boy C 啦，就對住 AC 啦，咁應該就好 smooth 啦。嗱，C dot 對住我哋嘅 boy C，跟住然之後 boy C 又對翻我哋嘅 AC 啦，AC 見唔見到有啊？boy C 又有，咁所以咧冇乜特別喺度，我要用兩個數字就搞掂啦。boy C 對住 AC，咁然之後 C dot 對住我哋嘅boy C，咁然之後咧我哋代翻入去咧，咁你就有 CD 噶啦。你有 CD 咧，見唔見到佢俾嗰個 boy D 你12，你計到 CD 有呢一條邊咧，呢個三角形黃色咧有晒三條邊噶啦。咁你自己試下啦，就係短啲嗰兩條邊啦嘅二次方加埋啦，係咪等於長啲嗰條邊嘅二次方？你發現係嘅呢一度。咁啊，短啲嗰兩條邊就12嘅 square 加16嘅 square 等於我哋20嘅 square 啦。話翻俾人哋聽，邊嘢角係90度啦？個 boy dot C 就係90度，咁所以呢一度 yes 嘅，佢係直角三角形嘅，得唔得？同埋咧，你睇一睇題號咧，1至9條咧就係 A1 嚟嘅。你見到咧，而家呢一度咧，佢有陣時係出喺 A1 度嘅呢隻咁嘅題型。咁啊，相對會簡單啲。啱啱咧講過咧，A2 係咪有6個題型嘅呢一度？係咪有6個嘅 A2 fix 死咗就係我哋嘅6揀5啊嘛？仲有一個題型冇揀會去咗邊啦？通常就會掉咗落去 A1 考嘅，咁好少會唔考嘅。咁所以啦，大致上嗰個遊戲玩法啦，就係咁玩啦。冇乜特別嚟啦，你做15年啦，開波。好，咁啊，然後啦，落到去後邊啦，後邊嗰個應該 OK 喎，係咪啊？底上呢兩個三角形啦，呢
呢兩個綠色同埋黃色，問你點解係全等抗群啦？咁首先就係一開頭佢話俾你聽藍色邊對藍色邊啦，題目俾你嘅。咁然之後咧，重點咧就係呢一個 square 啦。佢話俾你聽咧，呢個係一個長方形啦。咁所以啦，全部呢邊一樣，紅色條邊等於紅色條邊咯。咁跟住90度等於90度啦。咁呢個 reason 啦，我哋會用咩啦？佢直角咧唔係夾住喺佢嗰兩條邊一樣嘅中間。如果直角係夾喺兩條邊一樣嘅中間咧，呢一度咧我哋會用我哋嘅SAS 啦。但係呢一個唔係，呢一個啦我哋會用我哋呢一度啦。我哋應該啦就會用我哋嘅 RHS 嘅呢個位。得唔得？睇係咁，咁啊一開波呢個 given 啦，咁啊兩個 reasons 啦，都應該係寫正方形嘅性質啦，property of a square 啦，咁我要懶啊，後邊自己再加多行入去啦，咁啊跟住係，咁跟住再做落去啦，承上接下咯，承上接下，啱啱講過全等三角形承上接下點做落去啊？就係嗰啲一樣啊，一樣嘅邊啊，一樣嘅角啊，自己引申去咧，再 mark 佢落去咧，咁你就好容易做到啦，嚟啦開。第一件事係你要睇到啦，佢哋究竟係咪90度先啦。第二件事咧就要構思咯，構思點樣去答題啦。呢一樣嘢喺呢一個題目度都難嘅。你點樣去表達到你想講嘅嘢？得，你都冇邊場呢個咯，見到呢隻，啱啱呢隻係咪 X 啊？呢隻係咪 Y？呢兩隻角加埋幾多？係咯，咁呢一隻係咪 X 啊？呢兩隻角加埋幾多？係咯，咁即係剩低呢隻係幾多？你就係諗啊。好，咁啊係啦，應該一開波係咁樣 focus 啦。X 加 Y 喺呢個綠色三角形係幾多啊？X 加 Y 喺呢個綠色三角形度係咪90啊？180減90咪剩低咪 X 加 Y 咯。咁而呢一隻 X 係等於佢噶嘛？啱啱叫你引申咗去全等。呢兩隻角咧 X 加 Y 咪就係90咯。所以剩低呢一隻都係90嚟嘅。咁你哋剩翻低你就自己諗下點樣用文字去表達會到呢件事啦。首先我哋用綠色三角形 X 加 Y 等於90。咁然之後咧，因為下邊嗰隻角都係 X 嚟嘅，咁呢一度呢個 X 加 Y 咪90咯。咁剩低呢一隻都係90嚟噶啦。好，咁啊，然後咯，你再落去咯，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咧，咁我哋做嘅時候點樣去做啦？就係呢一度啦。咁一開頭就講呢一隻 BAE 啦，呢兩隻即係你引申落去呢兩隻係一樣啊嘛。咁我哋呢一個 reason 咧會見全等三角形對應角嘅，得唔得？咁啊，用翻承上接下上面一模一樣嘅三角形，跟住我哋想推論呢兩隻角一樣啦。咁呢個會叫 corresponding side angle 啦，我哋全等三角形啦。咁跟住呢一隻就係 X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利用呢個綠色嘅三角形咧，去到去考試嘅時候咧，最好啊加呢一啲啦。你而家想用 angle 收落 triangle 嘛，三角形內角和啊嘛。
話翻俾人哋聽，啱啱呢兩隻 X 角 X 加 Y 係90啦。咁你點做啦？你就要angle sum of triangle 啦，最好話翻俾人哋聽，你係 consider 邊個三角形先，等個 marker 用呢啲 follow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呢一隻90嚟噶嘛，咁你就可以做到咧呢個 X 加 Y 咧就等於90啦，係咪啊？你就可以做到就係呢兩隻角啱啱講，我哋就加埋等於90啦。咁啱啱我哋上面就做咗步，就係呢一個係全等啊嘛，呢隻角係等於佢啊嘛。咁喺呢一個 moment 裏邊嚟講，你咪呢一隻 X 可以換咗做呢一隻角咯。呢一隻我哋 BF 咯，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講到個關係呢兩隻係90咧，咁我哋再 focus 翻咧，咁你就可以講到咯個關係就係呢兩隻角就係90嚟噶啦。咁然後啦，我哋再做啦，咁我哋180度減呢兩隻角計俾人哋睇，剩低呢一隻角，咁你可以計到係90咯。咁你咪好自然咁樣話俾人聽，佢哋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咯，得唔得？Consider 呢個三角形，咁跟住啦，呢兩隻角加埋啦。呢兩隻角加埋啦，就係等於我哋呢一度嘅90啦。我喺上面做咁多嘢，咁而家你就可以 prove 到呢一隻角係90，得唔得？大致上係咁啦。咁跟住冇乜特別啦，嚟啦，我俾少少時間你整理下啦呢一度，記得要答得好啲啊呢一度。咁啊呢一種題型咧，咁係啦，你去嗰個即係嗰個考大家嘅表達能力咧，都幾高下嘅。即係你可能會諗到點答，但係你唔諗唔到點寫，應該可能做啱啱去做呢一種咁嘅題型嘅時候，咁呢一樣嘢大家都係即係考核緊大家呢一種咁嘅能力啦。咁所以記得啦，唔係太識寫之後翻屋企再練咯，望住同一條題目再練多幾次啦，咁自然就會即係就會寫得簡潔啲噶啦。
哦，咁跟住嚟啦，我哋再落去。喂，呢、一個冇乜特別嘅啫喎。佢話俾你聽，CF 係15，呢一度係15啊，CF。咁跟住承上接下落去啦，CF 就等於啱啱就講啦，就用翻上面嘅資料咯，跟住自己引申開呢度15啦。咁跟住咧，我哋再落去咧，再落去咧就係呢一條邊啦，呢一條邊 B 呢一度係咪9啊？咁跟住點解咁辛苦要你呢一隻直角三角形出嚟啊？呢一度係直角。就係想你咯，勁簡單，用個不是定理，你咪計到個 boy G 咯，係咪啊？咁啊，15嘅 square 減9嘅 square，咁搞掂噶啦呢度。咁你計到係12啦，咁冇乜特別，但係係咁。好，跟住嚟啦，快啲啦，全部去到2016啦。落到去呢一條咧，記得 focus 咧嗰個 A dot E 啦，同埋嗰個 AE boy、A dot C 啦，同埋 AE boy 啦，咁呢個幫你做到落去。A dot C 同埋我哋嘅 AE boy，咁佢仲可以引申落去，你引申落去你就會做到啊。A dot C 同埋 AE boy，咁佢仲可以引申多一個資料出嚟，型起落。嗯，唔得。好，咁跟住嚟咯喎，我哋再落去咯喎，咁去到我哋嘅2016年啦。但係上咧，2016年咧，佢叫你 proof 呢一個啊嘛，綠色呢一度咧就同黃色呢一個咧就康群全等啦。咁首先冇乜特別啦。咁但係上嚟講咧，佢話俾你聽呢一個係啦，呢一條邊佢話俾你聽咧，呢個 boy D 係等於我哋嘅 CE 啊嘛。咁所以咧，大體上嚟講咧就係呢一度咯。呢一條邊，咁呢一條邊 dot C 啦，就係等於我哋嘅 dot E 加 CE 啦。咁你將個 CE 咧換翻做我哋嘅 boy dot 咧，咁題目話俾你聽噶嘛，CE 係等於 boy dot 啊嘛。咁你將個 CE 換翻去 boy dot 咧，其實咧呢兩條邊咪一樣咯。boy E 係咪就係等於我哋嘅 CD 啊？咁大約係咁啦。咁點樣可以再表達得好啲啦？呢件自己睇下自己表達得好唔好啦。唔係太好嘅話，咁你自己記得跟翻啦。底上第一條邊我哋 proof 到啦，呢條係會等於下邊呢一條嘅。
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下邊啦，跟住再點做佢啦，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呢一個咧藍色咧呢個位置咧，A 多 C 同埋我哋嘅 A boy 咧，呢兩隻角一樣噶嘛。咁你見到咧呢兩個係啦，咁呢隻角就一樣啦，冇乜特別啦。呢一隻就係 given 啦，第二個資料，第三個資料就係咩咧？就係咧呢兩隻角一樣咧，中間呢個係咪一個等腰三角形啊？係咪啊？你呢個資料咧各一樣咧，仲可以引申佢咧側邊呢兩條邊都係一樣噶。咁所以咧底上咧你就可以做到咧呢一個黃色同埋綠色咧，點解係全等咧？應該就係 SAS 嚟嘅。藍色邊一樣，黑色邊一樣，咁然之後夾住嗰隻角就一樣啦。再咁應該呢一度咧可以做到個 SAS 啦。同埋咧去做呢一種咁嘅題型嘅時候咧，記得咧即係有啲同學咧，即係唔計坊間嗰啲 mock 啦，我齋講 DSE 啦。正常咧一個 proof 嘅題型喺 past paper 裏邊嚟講咧，應該得四五行左右嘅啫。如果你做呢一種咁嘅題型，你寫咗10行嘅話咧，唔得嘅，即係好明顯你嗰個想法咧係複雜咗嘅。記得呢一種情況你自己都去調整一下，即係你唔好當佢有啲同學會咁諗噶嘛，係啱咪得咯，成日寫10行，最後啱咪得咯，咁唔好理佢啦。但係你即係你要 keep 住去，即係如果你有呢種情況嘅話，記得 keep 住簡化自己嘅 step 啦。如果唔係咧，你出到去咧個時間上面係有分別㗎，你會做得好慢嘅，同埋諗嘢啦，好明顯係複雜咗咧。咁你都要自己 tune 一 tune 點樣去諗嘢係簡潔啲噶啦。咁啊，跟住冇得特別嚟啦，再做落去下邊啦。OK 咪呢個係啦，落對個 AM 咧，其實呢一度都俾你睇咗呢度，AM 都俾個 tips 你啦。呢一度咧，呢一隻角係90度嚟嘅。咁因為咧中間嗰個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啦，等腰三角形拉到落對面 midpoint 咧，咁呢一隻就係90度嚟嘅，得唔得？咁所以佢再做落去嘅時候，應該就好舒服嘅呢度。好啦，你再去啦。跟住好咁啊，呢一個位置，呢一度咁係啦，啱啱講過就係呢一度咧，你即係有啲同學咧會話喂阿 Sir，咁呢個點寫啊？咁你無啦啦你都唔可以當佢90度啊嘛，要寫翻俾人睇啊嘛。咁你重點咯，去呢度咧佢咪叫你 file 嘅，file 嘅話咧，咁你唔使寫咁多 reasons 噶啦。你想話翻俾人哋聽，你點樣可以見到係90度咧？其實就係咁就得噶啦，因為咯。
就咁寫翻好簡單，就係 AD 咯，等於我哋嘅 AE 咯，咁跟住 DM 咯，就等於我哋嘅 ME 咯，係咪啊？咁跟住就搞掂噶啦呢一度。咁跟住咧，你就可以話俾人聽，所以個呢一個 AME 就等於90度啦。咁跟住你就順勢用佢用佢咩啦？因為題目冇話過俾你聽90度噶嘛，你直接無啦啦用個不是定理咧係好奇怪嘅。咁你要講翻點解而家呢個90度？但係呢一度呢個位置咧，又唔使寫得咁 details，又唔使寫咁多文字，就咁講俾人哋聽，你因為邊個數據而睇到呢個90度寫翻出嚟就 OK 啦。咁啊，跟住落到係啦，通常呢啲位有分㗎。你哋會有啲同學咧，如果你直接用咗不是定理嘅話咧，你自己 mark 低啊。通常呢一啲位有一兩分嘅，咁有陣時有啲同學A1 A2 好強，但係硬係攞唔到滿分咧，就係因為呢啲位置啦，寫得唔夠足。跟住最後啦，快啲啊，俾多2分鐘你做埋下邊就應該超簡單。咁啊，跟住嚟咯噃，我哋再落去咯喎，落到下邊咧，呢個係啦，承上接下啫嘛，堂佢應該叫你計個 AM 啊，AM 就係呢一度又係直角三角形啦。咁其實呢一度我已經 mark 咗俾你啦，你就會計到呢個20嚟嘅應該係咪啊？呢個不是定理用呢個咯，直角三角形下邊16嘅 square，跟住加12嘅 square 開方，咁呢度咪計到20啊？你計到呢一條係20之後咧，咁跟住咧呢個三角形咧，黃色三角形咧。三條邊有晒噶啦，三條邊有晒，你咪做咯。睇下呢一度短啲嗰兩條邊二次方啦，係咪等於長啲嗰條邊嘅二次方？最長應該就係呢一個啦，18加呢一度應該係25嚟嘅，18加我哋嘅7，咁跟住20 square 啦，加15 square，睇下係咪等於25 square？哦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90度，咁所以最後 yes 啦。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嘅，冇乜特別。咁啊，跟住好啦，快啲啊，去2017年啦，我哋會做到2018嘅開波。做得快嘅話，咁夾我過嚟幫你剔完，咁你就可以離開啦。下次帶翻嚟，我哋會做19去到最後嗰啲噶啦。
好，咁跟住嚟啦噃，咁我哋繼續落去咯喎，落到下邊呢一度咧，首先應該係咁啦，同你講先啦呢度，去到呢個位置咧，首先就係呢一個啦，呢條邊對呢條邊啦，因為題目話你聽嘅，咁然之後呢一條係咪 common size 啊？咁跟住咧落到去下邊咧，呢兩條係咪一樣啊？佢係咪話 big point 啊？咁所以大體上嚟講，呢一度應該 SSS 係最方便嘅。三條邊一樣得唔得？落到去咧，佢話俾你聽嗱，個 centre 喺呢一度啦，個 centre O 就喺呢一個位置嚟嘅。咁跟住咧，佢話通過呢個圓咧，就通過晒咧呢三個 point 啦，通過晒呢三個 point 啦。咁所以咧，大體上咧 OP、OQ、OR 咧，你再引申落去咧，其實 O 呢一個就係半徑嚟嘅。咁大體上佢話俾你聽，OR 係六啦。咁 O.Q 係六啦，咁所以咧呢一條 O.P 咧都係六啦，O.Q 係六啦，呢一度都係六嚟嘅。大致上佢想講嘅嘢係咩啊？係咁啦。咁啊，跟住再問你嗰個 setter 啦，線形咧，我哋上堂嗰個係咪學過啊 Folium 線形就係呢一個黃色嘅 pizza 咯，呢個黃色嘅 pizza 就係線形啦。咁我哋點計佢咧？就係呢一度嚟嘅，pi r square 乘 theta 除360，佢俾個十度你啦。咁有啲咩用啦？就係、我想問十度拉翻落去圓心呢一隻角，同十度有啲咩關係啊？呢個紅色嘅角同呢個十度有啲咩關係啊？老蕭，唔啱，呢個係 angle at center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啊嘛。圓心角兩倍圓周講啊，又有少少 circle property，佢係浸咗少少入邊噶 circle property。你見到咧乜2012年佢就浸咗啲咩蝴蝶啦，angle set seven 啦。而家呢一度係咁，所以佢係即係好常溝埋係呢個 topic 啦。咁呢個20就喺呢一度啦。咁啊，呢一隻係20嚟嘅，因為喺圓周我哋嗰個就係點做啦，就係、當有兩棵喺個圓周上邊拉出嚟嘅角啦。咁同我哋拉落去圓心度啦，就係、圓心就會兩倍於佢啊嘛。咁啊，雙個 party。咁所以呢一度乘二啦。咁然之後咧冇乜特別啦。咁你自己諗下呢個 setter 點計啦？我哋乘個大角位係幾多啊？呢度呢度係20，乘嘅大角係幾多啊？40啦。因為啱啱上邊嗰度 proof 咗呢兩個三角形一模一樣噶嘛。咁呢一隻對住嗰隻角一樣，咁所以隔離都係20啦。咁所以 total 係40。冇啦，R 又有隻角有啦，俾咗2分鐘你啦，幫我計埋落去啦。好，咁跟住搞掂呢一度落對係啦，呢一度啦，代翻咯，半徑係6咯，R 嗰個角度係40啦，咁應該係計到4派嘅。喂，做埋20100先俾你走啊！咁啊，未做完個台留低，做完嘅同學就可以離開啦。咁記得下堂帶翻呢一份嘢翻嚟，咁啊會繼續講埋落去，會清晒佢嘅。咁跟住係啦，冇乜特別啦。跟住嚟俾3分鐘你，咁啊應該呢一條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去2018年啦。
2018年嗰條就係啱啱前面嗰個例子咯，兩個直角三角形中間夾住一個直角咯。你落去表達嘅時候咧，就有啲複雜噶啦。你見到？咁你講咯，咁你 P 大家個 V 一樣，P 大啲嗰個 R 咪細啲咯，因為佢反比，咁你咪計到，你咪知道個 R 六嗰個 A 嗰個 R 咪細啲咯，呢個 resistance 細啲咁。唔係啊，你首先講咗個 R 先，你講咗呢個 R 細啲先，呢個 R 咧就會呢個 R 就會細啲，R 就細啲，呢個 R 細啲咧，咁佢跟住咧呢一個咧個 B 咧攞個 voltage 就會多啲咯，咁所以佢就會大過十二，一個就會細過十二咯。咁佢唔係行翻十二嘅話，咁佢就會唔一樣嘅。佢依家問你係咪 normal 啊？佢係問你係咪跟翻佢呢一個啊？咁你應該就唔會跟佢呢個。哦哦，一個禮拜睇。好，咁啊嚟啦，我哋再落去啦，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咁大係應該係咁啦。首先其實我呢一個電子碌嘅做法都有啲複雜嘅，我講一講啦。呢一度點樣可以簡單少少啦？呢一個係啊，電子碌嘅做法咧，你睇翻咧，咁都寫咗幾年噶啦，咁有啲分都有啲複雜嘅。嗱，首先啦，叫你 proof 啦，呢兩個三角形 similar 啦，呢兩個綠色啦 similar，咁所以啦，第一隻角應該冇乜特別嘅。嗱，你哋咧，你哋會見到咧，嗱，一開頭咧佢俾你呢隻係90啊嘛，AC 我哋嘅 AE 度係呢一個啦，ABC 呢一隻角係90啦。隔離嗰隻角咧，呢一度都係90嚟嘅。個 reason 係咩咧？就因為咧佢哋係呢一度啦。reason 咧就因為咧呢兩個係平衡咧，跟住咧呢隻角加呢一隻係180度咧。咁你其中一隻係90咧，180減90咧，剩低嗰隻就係90嚟。呢個叫同旁內角啦 interior angle 啦。咁我哋兩條線平衡啦，你就唔好直接寫佢係90度啦。咁因為呢個定理而嚟嘅，第一個90度 OK。咁啊，然後啦，後邊啦，咁我哋依家要 prove similar 啊嘛，我哋知道一隻角知多一隻角先得啊嘛，底上就係呢一度啦，啱啱我哋講過。嗱，假設咧呢隻角叫 X 啦，呢一隻角叫 X，我哋出邊呢一隻角係幾多啊？出邊呢隻角係出邊呢隻角係幾多啊？呢一隻係90加 X 啊，因為我哋呢一度咯，咁你咪寫咯，因為點解啊？我哋嘅角 boy A 角，我哋嘅 boy A X，sorry boy A E 加我哋角呢一個 A B A B E 啊嘛，係咪等於我哋角呢一隻 A E C 啊？呢個 reasons 叫咩啊？exterior angle 啦，係啦，我哋嘅三角形外角啦，我哋叫 exterior angle，跟住 of triangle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咧，咁大體上嚟講，你咪可以做到啦。呢一個你咪可以換咗個90啊？呢個呢一隻角咪可以換咗個90啊？咁跟住前面嗰隻角你就照寫啦。我哋嘅 boy A E 啦，呢一隻咁就會等於啦。我哋呢一個成個 AEC 你拆開佢係咩嚟噶？成個呢一個 AEC 呢一隻角，我哋拆開佢就會係90加呢一個，係咪加呢一隻角啊？加呢隻 CE dot 啊，CE dot。咁跟住兩邊有90約咗咧，你 final 你咪做到咯。呢隻 boy AE 咪等於我哋嘅 CE dot 咯，係咪啊？你就可以 prove 到咧呢兩隻黑色角一樣嘅呢度，你就可以 prove 到呢一隻都係 X 嘅。
得唔得？咁冇乜特別噶啦呢一度。咁你 proof 完呢個第二個啦，啱啱嗰個第一個啦，90啦。咁跟住你直接呢一度 AA 未搞掂咯。好，咁跟住係啦，呢一度咧，你見我咧都唔係寫好多嘅，但係點解我可以做到咁咧？其實我第一次做咧，即係我自己仲係學生嘅時候咧，我自己唔係學生喺呢度，2018年，sorry。咁我第一次去做嘅時候咧，應該都唔會做得咁簡單嘅。咁慢慢咯，長年累月咯，教書咯，咁你自己做多幾次 past paper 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縮短咁多，即係你就會縮到咁簡短。咁所以記得重點啦，你做完啲 past paper 啦，你再去做嘅時候啦，你記得啦。咁同埋咧，你可以做到個 step 咧好簡潔咧，呢一條問題即係你完整可以 handle 佢啦，唔係就咁睇完個答案就算。你今次做落去啱晒，但係你要寫廿行，你下一次又係寫翻啲廿行，其實你冇進步過咯。呢啲題目你仲可以再進步落去咯。俾咗3分鐘你啦，咁做完 Symmetric Triangle，下一步應該係承上接下，咁corresponding side ratio 再做落去啦。又要問呢，寶唔 respect 喎寶。好啦，跟住嚟啦，我哋再落去啦。而家咧落到去咧，係咪要計 CD 嘅？而家咧係咪要計嗱睇餸食飯啦？佢俾個 AB 你啊嘛，佢俾個 AB 你，佢俾個 CE 你，咁你咪知承上接下。我哋用頭兩個英文字對住後邊嗰兩個英文字就冇咯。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咧，佢係咪俾嗰個？而家佢要求咩啊？佢要求 CD 啊嘛，CD 係對住咩啊？對住波 E 啦，有冇辦法揾到波 E 啊？呢一度有啦，係咪啊？咁我哋呢度其實佢俾個25你，呢個俾個25你，佢直角三角形，咁你係咪可以計到落去喺呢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計個波 E 出嚟啦。你計完波 E 出嚟，咁冇乜特別噶啦。我哋計完波 E 出嚟幾多啦？咁你就可以滲埋入去啦。用翻我呢個咧，就計到係48嚟，應該呢個係48。咁然之後冇乜特別噶啦。呢個48不是定理，再計埋落個 DE 度啦。
咁跟住呢一度底乘高除二啦，計埋呢個黃色 area，呢個應該係750嚟嘅。好啦，咁跟住冇乜特別啦，自己再乘上接下落去啦。點解要你計個 area？咁乘上接下落去就係叫你揾個 DF 咯。咁問你 DF 會唔會細過23咧？即係問你最短係幾多啊？咁點解要你計個 area？乘上接下落去，你就會諗到啦。呢度應該輕鬆嘅。係啦，乘上接下落去，佢叫你計呢一個最短距離啦。咁就係點計？就係用第二個咯，面積等於面積咯。咁你見到咧，識乘上接下咧，就會做得好 smooth 噶啦。佢想用你第二個計三維面積嘅方法，底乘高除二咯。咁你只要知道咧個 AD 咧，咁你就搞掂噶啦。咁你就知道個底啦。呢個其實就係佢想揾你叫你揾第二條高啦，再等於翻個750搞掂噶啦。咁啊呢一個位置啦，你自己不試定你計一計啦。呢一度個 DE 有噶啦，呢度係嘛？DE 呢一度不試定你落去啊？邊個咁趣致嘅遊戲機嘅有65？呢一度係應該65嚟嘅，自己再計有不時嚟。咩料啊？呢啲遊戲機我都唔玩喎，兄弟。60咩啊？好復古喎。咁跟住係啦，跟住咧我哋再做啦，65乘我哋嘅 EF 啦，再除二啦，就等於我哋嘅呢個面積750啦。咁你 final 咧，你應該就會計到個 EF 係23點幾嘅。同埋咧，記得咧，即係上次我哋 Folium 咧，陸陸續續都開始接觸到多啲 past paper 咧，記得咧佢俾個數字你咧，佢就會一定好近佢嘅計到。如果你唔近佢嘅話咧，咁數學有一 check 卷嘅，咁你自己 check 一 check 啦。咁計到23點幾啦。咁應該就啱。佢問你會唔會細過佢啦？最細就係23點幾嘅啫。咁就應該唔會嘅，就 disagree 啦。到最後底就係咁。咁冇乜特別啦。下次帶翻呢份翻嚟啦。咁下一堂應該係最後啦。咁然之後5月啦，我哋就會轉操卷班噶啦。咁係啦，之前未做嗰啲 Folium 啊，重點 A2 嗰啲 topic 嗰啲記得做晒佢啦。咁5月嘅第一堂應該係會講2025嗰份嘅 past paper 嘅。今日到呢度先，拜拜。有問題留低問，冇問題可以離開。